兄弟，我好像迷路了，唔係啊嘛？咁你附近多啲咩啊？你話我知啦，我而家去揾你。我看見有個肥佬牛雜，咁你附近係咪都有肥姐士多、靚姨炸串、高佬大排檔、光頭佬燒烤啊？誒，是啊，你怎麼知道的？呢啲鋪頭喺廣東周街都係㗎。你睇下你附近仲有啲咩？還有個龍江豬腳飯、潮汕湯粉王。呢雲真係撲街啦！喺廣東10步一個龍江豬嘅飯，5步一個潮汕湯粉王，要揾到你話都幾難下真係。我這附近有在修路的呀，他在含個廣東，仲有邊度未整路㗎？你睇下你附近仲有啲咩？還有個叫六叔公美食，2叔公燒雞、3叔公炒飯、7叔公私房菜、5姨炸串，呢啲用身份起嘅檔，一條街揦埋都幾廿間啊！我這還真有個2叔公燒雞，你睇下你附近仲有啲咩？我這還有一個叫華記、威記、豪記、羅記、東記、明記、李記、陳記，呢啲咩記喺廣東至多噶啦，睇怕揾到聽朝都揾唔到你家陣。我剛看到有一個剛營業的店，叫頂到阿婆噴泉牛雜。哦，原來你喺嗰度係嘛？得，你等我一陣啦，我而家嚟啦。